究竟係濕疹定係皮膚敏感？一招教你點樣分辨。皮膚又紅又痕，究竟係普通皮膚敏感定係濕疹發作啊？簡單嚟講，皮膚敏感通常都係有誘因嘅，例如試咗啲新嘅護膚品啦，或者接觸過某啲化學品，好似試咗啲新嘅酸，例如果酸 A 酸，皮膚通常嗰陣時咧都會有種灼熱感同埋變紅。但係通常停咗用佢，咁過一陣呢就會皮膚好轉。但係濕疹呢，其實係一種慢性嘅皮膚發炎，會反覆發作嘅，而且皮膚咧會有明顯嘅乾燥啦，同埋好痕。咁佢通常可能都係因為天氣啊或者壓力等等而令到佢發作。但係其實無論究竟係濕疹定係皮膚敏感，第一步都係要止蝕，即係咧要停咗你新嘅護膚品啦，同埋要停用一啲譬如有酸性嘅 skin care 啊。只要做好一個基礎嘅保濕，咁等皮膚休養嘅話呢，其實佢都有機會好轉嘅。但係當然，如果個情況好耐都冇好轉嘅話，咁就要睇醫生，可能要用啲適當嘅藥膏啦。